榮譽學院 Honours Academy。當年設計呢個 logo 嘅時候，我哋諗點樣將領袖搖籃呢個概念轉化入去。頂部建築物同棟梁承載住我哋對同學成為未來社會領袖嘅期望，寓意每一位同學走出屬於自己嘅軌跡，發光發亮，回饋社會。Year One 我啱啱入到 U， 我就覺得讀書咯，跟住讀完書咁啊揾 internship 啦。咁但係其實喺呢4年大學入邊，我想做啲乜嘢呢？其實我唔知道，我好迷茫，好似人哋咁做，我跟住一齊做咯。其他地方冇咁準確嘅方向俾我，但係 HA 俾咗一個好 concrete 嘅一個 direction， 就好似一個 catalyst 去追求我想做到嘅嘢或者係達到嘅目標。例如我哋會有 exchange 嘅 priority 啦 ，Global Immersion Program。今年就去澳洲進行差唔多2個禮拜嘅一個生存體驗，人在野咁樣，直情係有條蛇會喺我隻腳度行過嘅。作為一個喺城市度生活咗咁耐嘅女仔，如果唔係因為 HA， 其實我係唔知道原來生活係有咁多種唔同嘅方式，或者原來係可以有咁多種唔同嘅方法去睇呢個世界。HA 入邊其中一個 criteria 或者 mandatory 需要做嘅嘢就係 research。當時我係有一個 partner， 最印象深刻嘅係因為我哋本身唔係音樂嘅學生，但係我哋2個對音樂都有興趣。原來我哋可以將自己有興趣嘅嘢做好多嘅探討 implement 喺我哋嘅 research 當中。HA 嘅 mentorship 啦，我哋叫 professional fellow 啦，亦都係當初最吸引我嘅一個位啦。我哋係真係可以親身去接觸到一啲我哋平時覺得好遙不可及、好高在上嘅一啲大人物，做到佢哋嘅 mentee， 親身同佢哋去交流。除咗佢俾到我經驗，亦都可能佢俾到我嘅一啲 connection， 甚至係一啲工作嘅機會。HA 大家都好想將學咗嘅嘢啦，擺翻出嚟回饋翻社會。整咗呢一個教中小學生啦理財嘅 board game，The First Cohort 嘅同學已經整咗出嚟，一路傳承落去啦。我哋每一年都會做一啲嘅小調整啊，加自己嘅 idea 入去，真係每一屆所有人嘅心血出嚟嘅呢個 board game。呢一種關係係唔係淨係喺我哋自己嗰屆，係我哋嘅上一屆啦，我對我哋嘅下一屆啦，去到而家嘅話 ，HA 對我嚟講就係一個 feels like battlefield， 因為有陣時會有啲競爭，但係咧又 feels like home。佢哋真係記得晒你究竟係啲乜嘢，你叻啲乜嘢，你一路做緊啲乜嘢，佢哋都有留意住。嗰種好 caring 嘅感覺，變咗成個 HA 入面大家嘅相處嘅模式同埋關係真係會好溫馨，咁所以就會俾到我呢種家嘅感覺真係。香港對我嚟講呢，因為我唔係 local 啦 ，HA 面對嘅人或者識到嘅人呢，大家都係好啱 key 嘅，所以令到我覺得喺香港都有一個好 close 嘅 bond 同埋 friendship， 令到我覺得有 sense of belonging。喺呢5年裏邊，我哋由樹苗成為咗茁壯嘅小樹。喺 HA 呢度，學員佢哋有自己嘅夢想，亦會互相支持，成為彼此強大嘅後盾，亦有代代相傳嘅精神，就係我哋學院嘅核心價值。我好感恩可以由創院院長接過呢份責任，將來我哋繼續一齊成長，迎接更多嘅5年，編織更多嘅故事，令學院嘅精神延續落去，由一個大家庭變成一個大家族。